美於春嬌》第2集如果要評分嘅話，我會俾105分，因為其實第1集咧已經滿分㗎啦。今次就多咗好多驚喜位啦，我好耐都未試過同一班朋友一齊睇戲咧，係一齊拍手啦，一齊嗌啦，咁因為真係好抵死咯，大家可以同步啊。哇，好多都好中意喎。我覺得啊，如果我最中意呢，其實我都幾中意佢臨尾喺個火車站度，佢喺度等，然後開封 email 出嚟睇嗰一場戲嘅，因為我估唔到個 email 個內容係咁樣。我好中意春嬌呢個角色，因為我覺得春嬌呢個角色真係講咗好多，即係而家都市嘅女仔嘅心聲，即係我或者係你，或者係台灣、香港、中國任何一個城市嘅女仔都可以代表到。喺戲入邊咧，我覺得好多對白咧都好精彩啦。咁因為佢啲對白咧係好生活化嘅，你同我都會講到。但係喺戲入邊嘅朋友講出嚟咧特別有味嘅，特別咧就係楊千嬅同埋余文樂鬧交啦。咁啊楊千嬅咧就打俾余文樂話：你唔使翻嚟啦，我走啦。呢一句嘢咧其實係好揦住嘅。咁究竟點解咁揦住咧？你要入場去睇呢一句咁簡單但係又咁道嘅對白，點解會打動到咁多人啊？如果我係志明嘅話，我兩個都唔揀啦，又唔揀空姐，又唔揀春嬌啦，因為我諗張志明咧係會中意3、4、5、6、7個咯，即係 open relationship 多元關係。